己可以用唔同嘅掣，好似 ABC 玩完啦，到啲你可以自己玩到你自己個眼。咁但係就唔玩。咁但係呢個 elbow 咧，要好似要我咁樣咁大，試下啊你試下，咪 elbow 啊！哇，咁都係唔玩俾你啦。但係呢個款咧要好似我公公買俾我㗎，但係你可以整唔同嘅款，同埋你可以整深深嘅，咁但係都可以整唔同嘅款。呢個同埋呢兩個啦，同埋你都可以整唔同嘅款。例如咧，都係我哋識嘅，但係呢個我哋會識。等一陣下，我教掂得開先。你哋唔識開嘅，你哋唔識開都係咁噶。咁就開啦。例如咧，咁，但係你自己唔記得呢個盒啊！你叫你公公婆婆邊個買就邊個買。但係你唔識，你可以用呢個貼喺呢個膠，但係本身冇得貼嘅。但係呢個係我電視，你唔知咧，可以用唔同嘅款都可以當電視，但係搣咗佢先用。咁係啦，咁我哋呢個 video 可以再好多玩啦。咁而家仲玩過啦，咁但係呢個咧仲係有你哋唔識做，但係我教咗個盒鉗得開，你哋就識做。但係咧你唔識做其他嘢嘅，識唔識做呢個咯？你整好 easy 嘅咋，但係你唔識可以用爹哋媽咪教你，但係我大個女，我係細歲，咁但係我4歲半，咁但係我 K2 係大姐姐大哥哥，大姐姐大哥哥即係有男仔大哥哥，有女仔大姐姐，咁但係我哋咧女仔係呢個，男仔係呢個，你知啦，我哋返學都係同嘅，女仔就係裙，跟住男仔就係褲啦。咁我哋會有功課做，但係下個月先做喎，仲係今日做，因為日都有功課，2頁功課。咁呢個 ABC 嗰啲芭比數唔使傾，但係我哋咧有好多嘢，我哋要傾喎，傾咗唔同嘅嘢。你知我哋呢個芭比數係個啲都唔識嘅，但係要大哥哥大姐姐先得嘅。但係咁好 videos， 但係我哋 ABC 係要匿埋嘅，係要匿埋。咁但 ABC 唔知喺邊。講完未啊？咁但係咧，你知我哋兩個都係3個款，但係我哋一家人都係唔知係咩款，但係我哋係2款喎。今日係3款定係4款？即係我啦、媽咪啦、爹哋啦、姐姐 Bell 啦，係啊，姐姐 Bell。同埋咧，你自己知我哋一家人係好多噶嘛？媽媽、爹哋同埋
媽咪同埋姐姐表同埋我好多人，1、2、3、4、5個人我哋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會唔知，但係我哋會知日日聽到，但係唔知就冇得玩呢個。